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早晨！感謝上帝，亦都感謝大家嘅邀請，讓我今天早上再一次有機會嚟到元福，同大家一齊崇拜，亦都做講道嘅服侍。同樣地，先容許我代表信義中神學院，我哋一眾師生同工，向元福嘅所有弟兄姊妹參與呢個崇拜嘅每一位問安，願恩惠平安從我哋嘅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於大家。今日揀咗段經文係即係返咗教會一段日子嘅信徒應該係絕對唔會陌生嘅經文。就算係新嚟嘅朋友其實讀一讀個經文都唔係好難明白嘅一段經文。就記載喺路加福音19章1到10節。雖然熟，不過我哋都讀一讀好嗎？請聽我讀出路加福音19章1到10節。經文咁樣記載，耶穌進了耶利哥，要從那裏經過。有一個人名叫撒該，作稅吏長，是個財主。他要看看耶穌是怎樣的人，只因人多，他的身材又矮，所以看不見。於是他跑到前頭，爬上桑樹，要看耶穌，因為耶穌要從那裏經過。耶穌到了那裏，抬頭一看，對他說：撒該，快下來，今天我必須住在你家裏。他就急忙下來，歡歡喜喜地接待耶穌。眾人看見，都私下議論說：他竟然到罪人家裏去住宿。撒該站着對主說：主啊，我把所有的一半給窮人，我若勒索了誰，就還他4倍。耶穌對他說：今天救恩到了這家，因為他也是亞伯拉罕的子孫。人子來是要尋找和拯救失喪的人。讓我哋同心祈禱。天父上帝，求你賜下聖靈幫助我哋，喺你嘅聖經，喺你嘅話語裏邊得着提醒同埋安慰。願你嘅靈與我哋同在，充滿我哋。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當我哋頭先再讀一次路加福音19章1到10節嘅時候，特別大家都可能都感受到啊，我哋特別喺某幾個字就慢少少、重少少地讀。發唔發覺原來即係呢10節經文裏邊有好多看見啊，好多看見。所以今日我就定咗呢個講題就叫做看見，就想同大家分享3點。咁喺你哋嘅周刊你哋會見到嘅。第一點想同大家分享係講緊群眾同埋撒該佢哋都係渴望看見耶穌嘅。今日揀呢段經文，其中一個原因係我當睇到你哋即係元福呢一年嘅主題，嗰個主題係乜嘢啊？係啊，唔記得都睇到係咪啊？即係深耕細作，撒種收割。深耕，你哋特別係揀咗個深啊，唔係深淺嗰個深，因為一般嚟講係深淺嗰個深，但係你哋係揀咗個深。我估計啦，我冇同阿何牧師溝通，我估計定呢個主題係想鼓勵元福嘅弟兄姊妹當我哋去去耕作嘅時候，係希望我哋係用心嘅。OK， 係我哋嘅心。頭先奉獻嘅環節都特別提到，其實唔係要我哋嗰啲外在嘅錢啊、才能啊、時間，更重要係我哋個心，我哋嘅生命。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嘅心係點樣嘅呢？
第一點我想同大家諗嘅係群眾同埋撒該渴望看見耶穌。喺呢段經文裏邊，撒該係咪渴望看見耶穌啊？肯定啦。點解啊？因為佢想見耶穌，但係佢因為矮啊，有好多人，所以佢冇辦法即係喺普通平地裏邊咧可以見到耶穌。但係佢冇放棄，佢好想見到耶穌，所以佢結果點啊？爬上咗一棵樹上邊，務求咧佢能夠有機會去見到耶穌。撒該渴望看見耶穌。咁群眾呢？群眾渴唔渴望看見耶穌㗎？經文冇特別講，不過從呢一個即係路加福音一路記載耶穌係即係一步一步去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因為到19章尾嘅時候就係耶穌榮耀地進入耶路撒冷聖城，好多人夾道歡呼地前擁後帶咁樣去送耶穌進入耶路撒冷。一路喺路加福音嘅描述都係好多人呢都係圍住耶穌嘅。耶穌去到邊度，嗰班群眾就去到邊度。甚至乎咧，如果你讀到第18章嘅時候，你會讀到咧有一啲人咧想嚟見耶穌，不過咧嗰啲人就覺得佢哋阻住晒，唔好嚟啊，阻住。因為佢哋嘅心係好想咧，即係同耶穌一齊，都係一樣係好想渴望見到耶穌。佢哋嘅心渴望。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大家渴唔渴望見到耶穌啊？如果用返今日呢個處境，我想問下各位弟兄姊妹，你渴唔渴望返嚟教會㗎禮拜日？因為我哋相信返嚟教會就係去迎見我哋嘅耶穌，去聽上帝嘅說話，同佢一齊咧去敬拜、去禱告。大家渴唔渴望每一個禮拜嘅主日，我哋能夠或者週六你哋都有週六崇拜啦，會唔會都渴望喺呢一個嘅週六或者週日嘅崇拜裏邊，能夠返到嚟教會當中去見耶穌㗎？大家渴唔渴望嘅？渴唔渴望啊？感謝主係咪？感謝主。我咧就成日都要周圍去講道嘅，即係幾乎每個禮拜都要去唔同嘅教會堂會講道。我發覺喺香港嘅堂會教會講道咧，就可以咁講啦。基本上咧就我好少見到教會係滿座，好少。今日都叫做多人，但係滿未啊？未滿。即係原來我哋渴望見耶穌嘅人咧，其實可以多啲嘅，係咪啊？可以多啲。跟住咧，除咗教會嗰個座位唔滿之外咧，第二樣嘢就係有一個現象，你哋冇咁明顯嘅。有一個現象咧，就係好多弟兄姊妹咧係全部都坐晒後邊嘅，前面嗰幾行係冇人坐嘅，特別係第一行，除咗侍奉人員之外，你哋都好啲，比較平均啲。有啲係好明顯嘅，後排好多人嘅，前排係冇人嘅。知唔知點解啊？可能好多原因嘅，不過我通常咧都會問坐喺前排嗰啲咧，點解你會坐前排嘅？因為比較少有嘛，係嘛？咁我聽到啲答案咧，有時咧都會幾感動。有一個答案就係話，我早返嚟，我咪坐前啲咯。等後排咧，即係有啲人可能種種原因會遲返嚟，佢哋咧就可以有位坐。咁呢個係個心係咩啊？為人設想嘅心，係愛人嘅心，感動係咪啊？有啲答案又令我又係另一份感動。佢係講咩？佢話我坐前啲可以專心啲。佢話我坐前啲可以專心啲。呢份感動係佢嗰份渴慕同上帝相遇嘅心啊！想專心啲可以聽到上帝嘅說話，專心啲去做嗰個敬拜。各位弟兄姊妹，我唔係話坐前頭嗰啲咧就係好啲，而係無論你坐邊個位置都好啦，你要去問一問你嘅心喺邊度，
係咪你都係渴望同耶穌相遇，同上帝相遇？呢一點唔係淨係問我哋係咪渴望，呢一點咧亦都問你一個問題：我哋點解渴望？如果我哋渴望嘅話，我哋點解渴望？群眾點解渴望看見耶穌呢？當我哋一路讀落去嘅時候，我哋就會發覺知道群眾渴望見到嘅耶穌係一個，即係應該咁講，其實每一個人咧渴望見到耶穌咧都會有一個嘅框框嘅，就係我好想咧即係見到嗰個耶穌咧係點嘅咁樣樣，或者佢有啲乜嘢吸引我，所以咧我去渴望去見到佢。群眾渴望見到耶穌咧，唔係所有人咧。不過都唔少人呢，喺經文話俾我哋知呢，即係一路讀落去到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城，到佢被釘十字架嘅呢一幕，呢一啲嘅故事都讓我哋睇到，當中有好多喺當時渴望看見耶穌嘅人，其實佢唔係想渴望見到一個係會輸嘅耶穌，係會受苦受難嘅耶穌。佢哋渴望係見到一個呢，能夠可以俾佢哋嗰種佢哋嘅渴望去復國，將以色列咧再一次復興，成為一個所羅門大衛所羅門王朝咁興盛嘅嗰個嘅以色列國。佢哋期望彌賽亞耶穌呢個彌賽亞係可以帶俾佢哋嗰種嘅榮耀，嗰種嘅國度嘅嗰種嘅威榮富庶。不過耶穌當佢哋知道耶穌唔係佢哋想望嗰個框框底下嘅耶穌咧，佢哋就離開啦。佢哋唔再渴望見到耶穌，甚至乎憎惡耶穌，幫手講釋放咩啊？巴拉巴。撒該咧，撒該點解渴望見到耶穌？係咪因為耶穌好出名？耶穌行好多神蹟？跟住咧，佢個教導又好有道理，所以咧，撒該好想見到耶穌咧，可能係嘅。不過我自己覺得，耶穌一話撒該你落嚟啦，喺個棵樹度，你落嚟啦，我今日要去你屋企。跟住佢係即刻去接待耶穌，然之後佢嘅生命係180度嘅轉變。佢話咩啊？我將所有嘅一半俾窮人。我勒索過邊個？因為稅吏當時咧係好乞人憎嘅一班人嚟嘅，因為佢哋咧就即係以權謀私。我勒索過邊個，我就還佢4倍。即係話呢一個嘅同耶穌相遇嘅呢一刻咧，佢生命係完全地改變。各位弟兄姊妹，點解會咁奇妙嘅？耶穌話叫你落嚟，我去你屋企啫。如果我只係想見下一位好叻嘅耶穌，又行神蹟、講道理好叻嘅一個耶穌，好受歡迎嘅耶穌，你個生命會唔會180度轉變嘅呢？定係其實佢心裏邊呢，已經係懷住一份好想有人幫佢生命有改變，而耶穌就係一個願意，亦都有能力去讓人生命有改變嘅一個人，所以佢好想咧係去同佢相遇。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如果我哋話我哋渴望見到耶穌，究竟我哋係渴望見到一個成就我哋自己一啲名權利嘅夢想，成就我哋嗰種嘅心裏邊嗰種嘅，即係喺好地上嘅願望嘅一個耶穌，定係我每一個主日翻嚟係希望上帝將我嘅生命帶嚟改變？今日喺呢一度講到，呢度前身係一個咩啊？戲院嚟噶嘛，係咪啊？讓我想起有一個嘅新聞，近排嘅有一間戲院呢，就即係因為我諗係嗰個生意唔好咧，佢就要結業啦。咁佢個地方點算呢？個新聞就咁賣，佢話我哋會去揾教會。有冇睇過個新聞啊？冇啊！
係啊，佢哋話我哋會去揾教會。哇，原來有啲人揾教會係咩啊？我係想賣個戲院俾你。佢唔係揾上帝，佢係想賣個戲院俾你，係佢哋嘅一個出路啊，一個即係經濟上啊、投資上嘅一啲嘅出路。各位弟兄姊妹，喺呢個世界好多人都會揾教會、揾耶穌。我哋今日翻嚟都係，不過我哋翻嚟係再一次問，係嚟成就我哋自己目的想望嘅嚟翻教會啊，嚟揾耶穌，定係其實我已經有一個渴望，係讓耶穌幫我哋去改變我哋生命而翻嚟教會。各位弟兄姊妹，上帝俾咗一份好大嘅禮物我哋，叫我哋喺7日嘅頭一日翻嚟教會。聖經亦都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好停止聚會。點解啊？唔係淨係話因為佢好想我哋聚會一齊去敬拜佢，聽我哋唱歌，唔係咁，唔係淨係咁樣，而係上帝話俾我哋聽，我哋喺呢個世界聚世人生打滾，星期一至到星期六啊，喺聚世人生打滾裏邊，我哋係需要有一個安息日，係嚟同上帝去相遇。而呢一個相遇係要讓我哋喺呢個聚世人生裏邊行行下，有時都唔係好知行到去邊，或者行行下我哋覺得好疲乏、好困倦，行行下可能我哋面對好多嘅試探，讓到我哋覺得好無力，甚至乎做咗一啲得罪上帝、得罪其他人嘅事情嘅時候，上帝就係叫我哋7日嘅頭一日就要翻嚟。喺崇拜裏邊，佢要將我哋改變，佢要將我哋嘅生命帶翻去正軌嘅裏邊，就好似耶穌話撒該，你落嚟，佢就係叫我哋翻嚟同佢相遇，校正翻我哋，幫助翻我哋嘅生命行翻一條正確嘅路向。心耕細作，我哋嘅心係咪渴望迎見耶穌？我哋嘅心係咪渴望迎見耶穌？係因為我哋想我哋嘅生命被陶造，生命被改變。看見耶穌，我哋又轉下 channel， 講下看見人。撒種收割，我估計啊，應該係講傳福音，係咪？傳福音就係即係要去出邊去見唔同嘅人。我哋看唔看得見出邊嘅人呢？咁一定看見啦，係嘛？即係我相信群眾都看見撒該嘅。不過佢看見嘅撒該呢，係一個咩啊？佢哋唔中意嘅人，係一個罪人。頭先我講啦，稅吏。佢哋捉住羅馬政府俾佢嘅權去徵收稅項。喺呢個徵收稅項，首先已經覺得俾人係賣國賊啦。因為咧，你幫羅馬政府打工，收我哋以色列民嘅錢，係嘛？你幫外邦人打工，你已經係賣國賊。跟住你仲要喺當中咧中飽私囊，以權就謀私，咁都唔係空話嚟嘅。因為撒該自己都話：我勒索過邊個就還佢4倍。即係話佢都有做過呢啲衰嘢，所以咧呢一班人呢，喺以色列民嚟講，猶太人嚟講呢，佢哋係不被尊重，亦都不被喜歡，甚至乎呢係好憎惡佢哋。所以當呢一班人群眾見到，哇！我哋所渴望見到嘅耶穌，竟然去到罪人屋企裏邊去住宿，佢哋就議論，私下議論。哇！耶穌竟然去呢一個罪人家裏去住宿，即係話佢哋睇見撒該，佢知道佢係邊個，知道佢做衰嘢，跟住再睇埋耶穌去接納佢嘅時候，佢哋嘅心就唔舒服啦，因為佢覺得撒該係唔配，佢覺得彌賽亞係唔應該，耶穌係唔應該去呢一個罪人家裏去住宿。換句話講，呢個人呢，就唔應該喺上帝嘅救恩裏邊，
佢唔係亞伯拉罕嘅子孫，所以耶穌咁做令到佢哋不滿。其實呢一個嘅狀態咧，都唔係淨係今段經文講嘅。如果大家睇翻第18章，一路掃落嚟咧，你會發覺呢一個咧，有一啲人係不被接納嘅，有啲人係被猶太人所抗拒嘅，覺得佢唔值得去有一個救恩，唔值得去被彌賽亞拯救嘅。其實一路讀落去，不過耶穌就成常都係同佢哋唱反調嘅。記唔記得18章一路講，即係佢話有一個官啊，有一個官，咁咧就走嚟去問耶穌，我點樣可以先至能夠承受永生啊？咁樣樣，我乜嘢都做晒啦，咁樣樣。咁但係咧，耶穌就話：你仲爭一件，你變賣你所有分俾窮人，你有財寶在天上，然之後嚟跟從我。跟住咧，嗰個人就咩啊？好憂愁咁樣走咗去。佢好富有，佢都好乖，做咗好多跟律法嘅東西。佢覺得咁咧就應該係可以承受永生。但係咧，耶穌卻話俾佢聽唔係咁樣。有冇關心窮人？跟住一路讀18章，你仲有其他故事讀到嘅。佢話有一個寡婦，佢去揾官，係咪啊？個官唔蘇佢，佢就不斷去揾。咁最後咧，個官話：我唔係想咩做乜嘢，只不過因為你煩我，所以好啦，我就應承你啦，幫你去申冤啦。呢個比喻係講緊上帝頭先講唔係淨係顧念窮人，亦都顧念寡婦。但係嗰班群眾係點啊？喺進入耶路撒冷城呢一個路程裏邊，有啲瞎子啊，有個瞎子，大衛之子可憐我吧。咁嗰班猶太人點啊？叫佢收聲。呢個瞎子唔應該揾耶穌。跟住有啲人帶啲小朋友，其實咧喺崇拜前咧，我見到有個嗰啲嘅片段啦，都有嗰句經文嘅。有啲人帶小朋友去揾耶穌，叫耶穌祝福佢。跟住啲群眾點啊？門徒點啊？冇叫佢嚟，因為當時小孩子係一啲地位低微嘅，同今日有啲唔同啊。當時小孩子係好低微，即係話其實由18章去到第19章咧，呢啲嘅故事，呢啲嘅記載都係話俾我哋聽，其實當時猶太人點樣去睇人呢？邊啲人係喺個救恩裏邊咧，應該要揾耶穌嘅咧？就係嗰啲即係好嘅，做得都遵從律法嘅唔係嗰啲地位低微嘅，唔係嗰啲貧窮嘅，唔係嗰啲瞎子嘅，唔係嗰啲細路仔，唔係寡婦。即係話佢哋睇咧係，即係去到今日嗰個嘅撒該，仲要係做衰嘢嘅一個罪人。各位弟兄姊妹，原來當時嘅猶太人佢哋追求嘅嗰種即係成立嗰種嘅國度咧，其實有啲人咧，佢哋覺得佢哋應該冇份嘅，唔需要花時間去佢哋嗰度。今日我哋又點樣睇我哋周遭嘅人？特別係睇一啲即係社會上唔係好多人願意睇佢哋嘅，社會上甚至乎覺得係好唔中意佢哋。我哋今日點樣去睇呢一個嘅即係呢一班人？我今早咧就搭屯馬線過嚟，喺大圍咁過嚟，咁我又唔係好識預時間，咁我早咗少少過嚟咁樣嚇。咁早咗少少嚟，咁點咧？咁樣我又唔想早上嚟，因為驚俾壓力啊何牧師嚟招呼我，咁樣唔係幾好啦，係咪？咁樣陪住我坐半個鐘咁樣唔係幾好。咁我就喺你哋附近咧周圍去行咁樣。我都中意行區
即係又去觀察，又去睇下，上帝喺呢度點咧咁樣。咁我都有時都會中意咁樣去做。咁行下咁樣，我唔係好熟呢球附近，你哋應該熟過我好多啊，係咪啊？你知唔知道到咧附近咧最多係啲乜嘢啊？知唔知啊？食嘢嘅鋪頭係咪啊？仲有咧教會係咪啊？都感恩係咪？好多教會嘅呢度附近係嘛？仲有咧教育嘅機構、補習嗰啲得唔得？仲有咧地產鋪冇乜噶啦，係你我行咗幾條街都係嗰啲嘢嚟嘅，地產鋪、補習社，即係或者學音樂啊嗰啲，跟住就係食肆，有少少嗰啲咩自提點咁樣啦，即係淘寶嗰啲啊。咁當然仲有咧係乜嘢咧？就係吉鋪，即係好多鋪頭即係做唔住咁樣嚇，咁樣夾公仔，教會都好多。嗱，各位弟兄姊妹，我點解會想講呢一樣嘢咧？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就係咧，當我睇到好單一嘅地產鋪、補習社、食肆，我先唔講教會，幾條街都係呢啲，我就喺度諗，點解會咁單一化嘅咧？好簡單啦，其實牧師咪就係其他嗰啲鋪頭做唔住，而淨係呢幾行咧做得住，所以咧就變成咧幾條街嗰啲鋪頭咧，全部都係食肆、補習社同埋呢一個地產鋪，因為仲有生意。OK， 做唔住嗰啲咧，即係嗰啲冇乜人去嗰啲咧，咁咧佢就要自然就要結業啦，咁樣係咪啊 ？OK。咁讓我諗起乜嘢咧？對於今日嘅講道，我就會諗起，即係我哋去做鋪頭咧，好自然嘅、好啱嘅呢件事情就係，我有客我就會喺度咯。即係嗰啲客會嚟揾我嘅，咁我咪喺度咯。我做嗰個生意，佢嚟俾錢我賺，咁我咪可以繼續做落去咯。但係如果嗰啲客唔會嚟光顧我嘅，咁我咪唔做咯，執笠啦，或者去搬過去第二度做咯，咁樣。即係總言之嘅意思就係我而家咧就係即係要去喺我嘅做生意嘅角度咧，就係佢要消費，我先至會留喺呢一度嘅，係對我有益嘅。嗱，好正常啊，呢個係一個資本主義社會，得唔得？倒翻轉嘅角度，喺顧客嘅角度咧，就係呢啲鋪頭能夠仍然係我想望嘅東西，所以咧我就會嚟幫襯。嗱，呢個係互動嘅東西嚟嘅。好啦，對於今日嘅講道有咩關係？我就會話，我哋咧對於人咧都係有個框框嘅，嗰個框框就係究竟係咪喺我嘅利益底下？係咪你俾到錢我賺，或者你個鋪頭係咪幫助緊我？跟住大家先至能夠可以建立到嗰種嘅關係。如果唔係咧，就收工噶啦，唔會有呢個關係。返到嚟教會呢度都好多教會，教會會唔會都好似鋪頭咁樣？我想望有一啲特別嘅顧客係我嘅 target。我就迎接佢入嚟，明啊？嗬？定係有一班人唔係我想嘅顧客，我唔係，所以咧我就唔係好 serve 佢。各位弟兄姊妹，撒種。當我哋講撒種，好自然就會諗起耶穌教導我哋一個撒種嘅比喻。嗰個比喻話我哋有啲種子撒喺咩啊？路旁，撒喺荊棘，撒喺呢個硬土，撒喺呢個好土，記唔記得？我哋好多時睇呢個比喻，我哋嘅焦點就係放喺我哋好似係被教導，我哋要成為咩啊？好土，唔好成為一啲路旁啊，
硬嘅土啊、荊棘啊，係咪？我哋都係咁，都唔係錯嘅呢個講法。不過從另一個角度去睇，撒種嘅人呢，你估佢傻嘅咩？你估佢唔知道嗰啲係荊棘咩？你估佢唔知道嗰啲係硬土路旁會俾飛鳥擔咗啲種子咩？不過佢仍然咩啊？繼續撒。即係個意思就係佢而家睇嘅唔係我想要咩人，佢睇嘅係有需要嘅人。就算係被社會遺棄、被忽略嘅、唔中意嘅，上帝都會撒種。第三點我想講係耶穌睇見撒該，因為好自然就落到呢一點。耶穌睇見撒該，眾人睇佢係一個罪人，但係耶穌睇嘅佢係一個亞伯拉罕嘅子孫。眾人睇見佢做好多衰嘢，但係耶穌睇佢嘅係佢有一個悔改、願意悔改改變嘅心。所以撒該叫佢個名落嚟，我今日去你屋企，救恩今日去到你屋企，因為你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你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唔係因為你嘅血緣關係，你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唔係因為你遵守咗幾多律法，你係亞伯拉罕嘅子孫，係因為你願意將個生命被上帝改變，而上帝亦都係唔係睇你做得幾好幾乖，佢係睇你嘅心。佢唔係因為你幾卑微，佢唔中意你，因為你做咗衰嘢，佢討厭你。上帝係佢睇我哋嘅心係咪願意去親近佢，讓佢幫助我哋生命作出改變。撒種收割，我鼓勵弟兄姊妹有兩個嘅諗法。第一個諗法，如果今天你會覺得你自己好衰仔好衰女，上帝會唔中意你，因為其他人都唔係好中意我。今日嘅經文話俾你聽，你願意投靠耶穌嘅話，上帝一樣會去你屋企，耶穌一樣會去你屋企。呢個係第一個向度。第二個向度係咩？當我哋講撒種嘅時候，就係講叫我哋去傳福音。我哋傳福音就係以耶穌嘅心為心，唔係淨係撒喺一啲會讓教會豐收嘅地方，其他我哋就唔做啦，唔關懷啦。呢個唔係耶穌嘅心。耶穌嘅心係希望我哋視所有人都係上帝所愛嘅人。雖然可能有啲人回應得快啲，有啲人回應得慢啲，有啲人生命會改變得大啲，有啲人好似講極都唔明，但係仍然上帝都係愛佢哋。上帝所睇嘅撒該同群眾睇嘅撒該係不一樣。最後我想用一個故事就結束啦。呢個故事呢，就係我喺一個基督教嘅社福機構嘅一個週年感恩大會裏邊聽到嘅一個見證，我借佢嚟去完結今天嘅講道。個故事係咁嘅，個見證係咁嘅。咁咧有一個嘅青年中心係專係服侍嗰啲嘅吸毒嗰啲青年，即係戒毒啊、吸毒啊嗰啲咁樣樣。咁大家都明白咧，即係逢係做戒毒服務咧，都係辛苦嘅，因為咧佢哋好反覆嘅，其實係好難做嘅，唔容易做嘅，要佢哋生命改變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情。咁不過咧，即係我哋呢一個嘅基督教嘅機構咧，都仍然係即係用心去做呢一個嘅即係戒毒服務，幫呢啲班嘅青少年。好多人都覺得呢班人咧應該係自己學壞啊，好唔抵幫啊，唔識諗啊，等等啊，幫極都幫唔到啊咁。但係呢班社工咧仍然都係好努力去幫助佢哋。咁啊個感動係乜嘢咧？嗰個見證係有一個聖誕之前咧，嗰班社工咧就同個中心主任講，
佢話咧，主任，不如咁啦，我哋今年咧聖誕節咧，我哋搞一個聖誕 party 俾呢一班嘅即係年青人啦嚇，即係有毒癮問題嘅呢班年青人。咁啊，中心主任聽到梗係好感動啦。點解啊？因為你作為中心主任，你下邊嗰班社工話俾你聽，聖誕節會想搞個 party 俾呢一個即係嗰班被遺棄嘅年青人啦，可以咁講。諗下聖誕節係應該點㗎？而家香港人放假㗎嘛，去旅行㗎嘛，我搞個 party 俾我嘅服務受眾係嘛？大家要記得咧，搞 party 咧，你哋都搞 party 啊，係咪？即係平安夜啊嘛，我見到係咪？你哋都應該搞 party 係唔陌生嘅係咪？搞 party 就你話難唔難又即係要做嘢咧，不過唔係好難啦，係咪？預備啲食物啊，搞啲節目啊，跟住就抽下獎啊，咁係咪都 OK 係咪？咁但係呢個中心搞個聖誕 party 就唔容易，點解咧？因為啲年青人係唔會騷佢哋嘅嚇嚟搞 party 聖誕 party 咁樣。佢哋係要點呢？逐個打電話，逐個去探佢哋，去即係用句衰啲就係翳佢哋嚟參加呢個 party。唔係話我有嘢食有抽獎咧，佢哋自然就會嚟，唔會嘅。要逐個邀請，逐個翳佢哋翻嚟。結果開得成呢個 party。不過嗰個最讓我喺呢個見證感動個位咧，唔係淨係呢班社工願意犧牲佢嘅假期去搞個 party 俾呢一班被遺棄嘅年青人，而係當中有兩個小片段。第一個小片段咧，係佢哋都有搞抽獎。咁個中心主任咧見到啲抽獎禮物，其中一個咧就係嗰啲咧有個水晶球咁樣咧，你熬下佢咧會有啲即係好似雪咁樣咧閃粉咁樣咧。大家屋企有冇啊？熬下佢咁樣嗰啲好靚咁。咁但係呢個中心主任都係做慣年青人工作啊嘛，佢就話啦：喂，呢個禮物邊個買㗎？咁樣咁老土，啲年青人邊會中意㗎？咁樣咪而家年青人點會中意呢嚿咁嘅水晶球咁樣熬下有啲閃粉啊咁樣係嘛？但係又好奇怪，最後抽獎咧，抽咗嗰個水晶球嘅呢一個嘅年青人咧，佢就同呢班社工講，佢話：我恨咗呢個禮物好耐㗎啦。佢話我恨咗呢個禮物好耐，一個我哋以為好老土嘅禮物咧，咁啱，我亦都相信係上帝嘅作為，俾一個佢恨咗好耐嘅年青人抽到呢一份禮物。第二個小片段，咁啊預備食物啊嘛，係咪？咁啊佢哋就走去蛋糕鋪啊買啲蛋糕啊、cupcake啊嗰啲咁樣。咁啊見到個聖誕蛋糕都幾靚，又唔係好貴，咁啊買翻去諗住慶祝下咧，一齊聖誕蛋糕咁樣。咁有啲個年青人咧，佢就唔係好知呢個係聖誕蛋糕，佢就同社工講：佢話姑娘，你點知道我今日生日嘅？買個蛋糕同我慶祝咁樣。咁個姑娘都醒啊，轉數快。個姑娘唔係呃佢話我知道咁樣，唔係啊。個姑娘話：其實我唔知道，姑娘唔知道你今日生日，不過耶穌知道，所以你同耶穌一齊慶祝生日。嗱，呢個故事讓我哋睇到乜嘢？呢個見證讓我哋睇到乜嘢？就係有一班人佢冇放棄嗰啲即係唔係好俾人唔係好理嘅一班年青人，搞咗個聖誕 party。但唔係淨係呢一班人，即係呢班社工做呢個工作，係上帝都做緊呢個工作。佢冇淨係叫嗰班社工去做，係上帝同佢哋一齊同工去做呢一個撒種嘅工作。希望呢一班年青人能夠可以好似撒該一樣，生命改變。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讚美你，多謝你。其實我哋如果計正，我哋真係冇乜資格坐喺呢度。如果你要究察罪孽，我哋邊能夠坐喺呢一度？我哋做過乜嘢，諗過乜嘢？縱然可能我哋表面上係比其他人可能會好一啲啦，但係其實
我哋自己心裏邊都知道，你知道一切，你知道我哋內心嗰種軟弱同埋污穢，但係你卻就算知道，你仍然係讓我哋能夠有機會成為亞伯拉罕嘅子孫，你嘅兒女。上帝，我哋先為呢一份咁大嘅厚恩，我哋向你獻上感恩。主啊，我哋仍然係被呢個罪世眾生所影響緊，以至到有時我哋真係覺得我哋唔係好懂得點去愛你同埋愛身邊嘅人。主，求你嘅靈去幫助我哋，讓我哋嘅心保守我哋嘅心，讓我哋嘅生命都係隨住呢一份上帝你俾我哋嘅恩典去改變，讓我哋渴慕見到你，讓我哋渴慕個生命被你改變，讓我哋渴慕同一啲仍然被罪惡捆綁嘅人去同佢哋相遇，去將你嘅愛帶俾佢哋。有時可能我哋覺得好難，或者我哋唔知道即係應該點樣去做。神啊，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有耶穌嘅心懷，以至到無論見到係群眾好，係撒該好，我哋都好希望佢能夠成為你嘅兒女，成為亞伯拉罕嘅子孫。主幫助我哋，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